哇中！哇落地鐵啊！黐線！哇好爆得下喎，好似。雞嚟啊！雞嚟啊！睇住諗底，睇住諗底，出底先講出去，底先講出去。到啦，唉！水出去等我等。炭魚啊！而家玩到或者我條身。鬆咗啫，鬆咗，唔係啊，斷咗啊！屌！3份2蝦，咁重按足佢個數量買會穩陣啲喎。3兩咯，3兩。咁少？越叫越少，越少兩兩。越少嘅，係咯。少嘅。唔係真係啊！我驚唔到啲喎。咧就100蚊。阿 Ivan 都去喎。10蚊都有6兩。哦，60蚊。哇！好曬。屌，鬧呢啲叫 GT 最撚特色嘅。又易鬧喎，一兜落去就搞緊掂。咩啊？浮到上水面，兜一打落去已經鬧到啦，點會鬧唔到啊？邊有咁慢啊？哎，打咗嚟邊個？鬧鐘響。呢啲仔仔。好撚快反應啊！早晨，早晨。又見面，你同佢又見面啫。我哋好耐冇見啦。係咯。係我落去遞嘢啦，講住先啦，就排。買緊冰。哦，佢買冰。係。係咯，有乜搞唔掂啊？我上去。艇機先定係船竿先啊？你中意啦，佢話。你中意？睇你中意玩咩竿？係啊。直接啲啊！揾你中咗我先開啦。係啊。睇情況。就話冇得機。啊！冇啊！佢哋機嘛，咁唔逼我哋用船竿咯。船竿。我都拎船竿，陣間先睇下點樣。搞唔到都冇辦法，輪流玩。哇！小喇聲，係嘛？哇！起媽！唉，掛機就出現呢啲嘢啦，炮傷嚇！唔應該擺落去嘅。係咁震啊！真係唔應該死啦！唔放得啦！你咪掉咗第一條咯，我冇所謂㗎。你又有道理喎。俊仔有冇浮波啊？冇得標咋？得標啊！有冇人有一粒細粒嘅浮波做座頭啊？我掉唔到出去啊！我有啲重嘅標你要？浮唔係波標嚇親佢啊！誒，係啊，扣一扣。唔係啊，釣緊水面啊！我而家我同緊 Alex 釣緊水面啲劑仔。嗰邊啊？咁啊，有棉花。係咯，可能會爽啲喎。阿子，你會唔會有棉花喺身啊？但係如果釣到都幾好玩嘅喎。棉花，棉花都可以試下嘅。都可以喎。佢連雞泡魚都啄落，咁冇理由唔食。即係好似蝦壽司拖冰跟住爆花咁樣啦。我都大條喎，啲齋唔細喎。有啲大㗎，有啲。佢淨係啄雞泡魚都唔知做乜春。哇！即係係咯，拎條雞泡魚釣喎，可能要。可能仲得食啊！佢哋習慣咗食魚肉啊。食㗎。沙魔都係講嘅嘢啦。冇掙扎仲咪？
當你釣到一條你就會灰㗎啦，當你釣到兩條就會喊㗎啦。我頭先都係又係什麼？隔離好開心喎，笑。紅腳臘係啊，紅雀臘個 friend 啊。係。哇！做乜嘢啊？做咗毒嘢啊？中咗毒嘢啊？咁冇辦法啦。咁好中嘅咩？咁我又落去先。自己講有啲危險喎，咁樣擺。玩一口先。最毒嗰幾個上曬流嘅好。勾咗落去咧，好難解。你呢個用嗰啲。哇中！哇落地接啊！黐線！哇好爆得下喎，好似識掙扎過。幾鐘啊？係啊！哇大雞啊！哇！大雞啊！大雞啊！係啊！終於翻嚟啦！上次就係呢啲啊！哇翻嚟啦！呢個窿喎。睇住啊，爆嘴，爭啲爆嘴，好彩定得切啫。喺呢個窿，原來歪少少都唔得啊！係啊 ，thank you。其實可能真係抌咗個波先開始有魚聚。咪係咯，好似啊！攞個波嚟。冇理由咁快掉晒嘅。好。哇！好彩。唉，有你同步。哇！識掙扎嘅雞嚟嘅。呢條是雞，係啊，呢條是雞。真係用唔到機桿釣呢個位，呢個位小心，呢個位。睇住啊，船褪啊！大雞啊！彈弓手，唔知仲有冇咧？哎呀，勾住啊！係啦，唔好鬧咯。唔係啊，好易爆嘴嘅呢個。呢個流 OK 啊！係啊，我好驚嗰個流咧，哇解有排解流先解得太耐。攞到另一個身。行過都要死。哇！行過都要死，咦？你嗰條係似正常嘢啦，你嗰條係正常嘢啦，啱嘅。呢條係正常嘅。唔好彈上嚟啊！真要爆嘴啊！係啊，頭先我爭啲爆嘴嗰度。哇！大雞見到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大雞啊！大雞正啊！下邊藍嘅蝦，上面重啊！唔係兩個都係重啊！重都食，最緊要乜嘢都食。最緊要擲底嗰粒啊！擲底嗰粒。揾到雞雞。揾到條好嘢咯！倉嚟㗎，爛倉。爛倉底。倉檔子。睇下先。係咪全部真係爛身㗎？真係全部爛身，點解咧？打風嗨到，打風嗨到。呢邊就係似係雞仔，係咪？識摁嘅喎。係啊，雞。咦？紅魚啊！紅魚嚟嘅。啊爆！呢隻咩啊？呢隻唔係紅魚，呢隻有一條間嗰隻叫咩魚啊？呢隻叫咩啊？等佢哋先知。呢隻唔係叫。呢隻唔係，係咪紅魚啊？打翻啲粉過嚟先。過去偷嘢先。過去偷嘢。得啦，你哋過去偷嘢先。咁過分嘅？拋都唔使攞就嚟。烏菜之乾，短小精幹。偷下魚先。仲仔隔離都冇嘢到咩？冇料到咩？冇搞錯。用啊，擺落去。好，呢個位啱啦，唔阻大家。醒你都覺得慢。邊度一件雞魚車？化晒啊！專釣遊鴨嘅喎，你係幫我哋清除障礙。中啊！呢個係倉嚟嘅喎。係咪㗎？有雞㗎，幫佢撈一撈啊！我睇下咩先。唔爆嘅。雞啊！都還好啊。第一下起碼目標魚先。哎呀，咩魚嚟嘅？大雞啊！就係呢啲雞魚。唔係好大啫。睇佢唔起。二排 size。但係有啲難喺個窿嗰度。哇！有幾招啊呢啲？有點解叫佢大機缸咧？係咯，邊個話大機缸啊？試粒。哇！大機缸嗰啲全部都唔叫機啊！有啲難搞。
真係得呢度有嘅啫喎，冇得呢個位多啲口嘅啫喎，可能真係餵慣魚喺個底啊。㗎咋？飛機啊！可能要開撈一撈可能雞。雞啊，大雞，撈開撈。羅基喺度。哇！執到佢啊！係啊，都係要喺個船尾機近排邊先有㗎。好 keep 住呢啲雞，好繼續。啊 hit 到！雞仔啊！都唔係仔㗎啦，都咁啊係，睇頭先。Ivan 懟過去，到你啦。係啊，唔好俾佢停啊。唔好俾佢停。我生炒先整呢個又唔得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冇得玩啊，因為真係其他位冇。餵魚啦，開始追啊，㗎啦佢哋。咩嚟㗎？唔係啊嘛，係啊。向後行啦，你向後行啦，向後行。哦。向後行，向後行。幫你唔到啊！我幫最易係你幫佢啊！我又幫你。唔係你稱起條絲啦，有人。我稱起條絲我仲簡單過你喎。係。哎呀！嗱，放心。搞掂。唔會。嗱，陣間啲魚就開口㗎啦，瘋狂㗎啦。餵魚啦，開始。餵魚咧，嗰啲腩喺度游咯。唔使餵魚啦，已經中咗啦。唔好怕醜啊！唔得啊，要把握呢個時機啊！喺得呢個窿呢條罅有嘅咋。走唔走你啊 ？OK， 繼續。聽咗。係啊，大個字。雞魚啊！食唔食雞魚佢話？心諗呢啲咁嘅魚留翻俾你食。唔係啊！佢問你要唔要 check 翻啊？係。放低啲紅衫魚先。 50蚊條。我要金牛嘅佢話。我呃你過嚟啊！哇，孖雞唔係喎，下邊嗰條馬雞。但係誒好彩。啲雞起晒喺嗰度啊！其實你睇下幾衰。落去。孖雞。哇！爭啲爆嘴㗎啦。呢條唔要啦，係嘛？唔要啦，係啊。平時就湊兩啫，而家呢度唔使啦。好，到樽仔醬係咪？見到你起缸啊！想飲啖水都唔得。成雞雞咩㗎？雞花仔啊！哇，有錢嚟嘅，放生啦又要。我唔做翻。哇！一門兩傑有。你次次都起孖嘅呢啲。係啊，毒梟啊！唉死！我贏咗你啊！追過咗啦，啲數目。哇！做乜嘢啊？你又係啊？哇！巨雞啊！巨流機啊，好巨啊！呢條。好巨！哎呀！有幾巨啊？哇！會走水㗎，搞到好似。長流機。好入籃啊！哇！你哋講到好似。壓力少掂嘅。唔係。睇住啊！睇住撲落去啊！你支竿㗎係咪？哇！雞嚟㗎，雞嚟㗎，雞嚟㗎。係睇住籠底，睇住籠底。出底支竿出去，底支竿。睇唔到啦，唉！底出去，底出去。攞走。塞落去下邊，塞底。好似青島嚟㗎嘛？食貓腩嗰啲啊？哦，咁啱埋腩啊，餵魚。睇啦。見到。哇！大啊，係啊，貓腩。攞個長流機啊！過唔到，你繼續。小流機喎。繼續向上鬥得㗎啦，係向上掹得㗎啦，鬥。中咗喎！係咪極限釣魚？真係。支竿，你攬住咗定係點樣㗎？先。好，問埋佢先，呢支竿睇等陣先啦。唉，真係。好，翻你支。喂，你呢支嘢走開啊！唔好阻住晒你呢支竿，爭啲掉佢落海㗎啦，我哋。玩船頭呢度。好彩換絲換得好。有冇花喎？係啊。花晒咯。冇換絲就真係拜拜啦。食咩啊？食蟲啊！頭先我就有幾口，我覺得好奇怪㗎啦。但係我就喺佢隔離。唔係魚啊，出咗嚟啊，有啲腩。一餵魚咧，啲腩會走。係啊，
同埋呢啲餵魚走過嚟嗰啲鴨咧，死魚都食。乜都食，係啊，佢餵開死魚啊嘛。篤篤啊，使唔使？篤應該唔使。搞掂。大尾象哎呀！都餵，有，同一款嚟嘅，同一款嚟嘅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個角度啊！唔係先呢個，使住啊！你冇位走啊你！啱啱咁啊！你後退唔到噶你冇得退噶啦！我仲以為又係攬添。點解話嘅？會有古怪。鬆咗啫，鬆咗啫，唔係啊，斷咗啊！屌！炸乾。係啊，大力得滯啊，抽爆咗佢啊！呢支係，仲要係，你知唔知抽咗個咩啊？咩啊？炸乾唔緊要啊，抽中呢兩條嘢啊！死都冇價值啊，係啊，死都冇價值呢啲。雖然呢支竿真係舊到不得了，但係死得冇價值啊嘛。用手機，嘴邊。哎呀！哦，去咗嗰邊啊！嘴邊啊呢個，呢條唔可以不容有失咯。哦，好彩。有咩配好得 thank you。我有呢邊，我有呢度，我原來大。唔係啊，好耐先一口咋。我以為有特別嘢存在，原來都係雞魚嚟。靜雞偷條雞先。哇！呢啲大雞先啱㗎嘛。有乜時事喎？係咪？咩事？哇！呢個真啊啩？哦，真係拍㗎。呢個係真嘅，呢個是真嘅。係咪雞嚟㗎？不能盡信啊！我覺得唔係有韌嘅，就一定唔係梭羅咯。炭魚啊！而家玩到頭先嗰條真係都玩咗一陣嘅。哇！真係大雞喎，最邊緣嗰度。好，留機，隨時啊一條都不能少。死亡留機用第二個，用細嗰個啊！唔好搞啦！我唔知落唔落到去喎。不許停賽啊！喂，勾三條，做乜嘢喺後邊啊？勾住咗呢個，唔好用死亡口技啊！嗰個好難解啊，大佬，棘咗個勾之後。咁啊，大雞係啊，另一邊過去啦。嘥錢喎！好順去，你都有啲嘥錢喎呢個。好似真係真地嘅喎。雖然佢炭魚啫，但係今次真地嘅喎。誒，仲難啊玩啊嗱！係啊，炭魚啊！出翻嚟，出翻嚟，唔好嘆啊！唉，即刻鄙視佢。係咯，似雞魚個樣嚟喎，係咪？頭先我哋釣到佢之後，甩咗啊！哦，大流邊長嗰個，呢個黑色嗰個。唔係啊，浮緊過嚟啦已經。轉個頭，佢唔過嚟先算啦。新過嚟嘅。生鳩鳩喎。係啊，過去出邊睇下先啦我。唔係喎，石蚌嚟嘅喎，好似。石蚌嚟嘅，黃色鰭㗎。啊，黃腳係啦，金腳啊呢條係石蚌嚟㗎，好嘢啊！好細嘅喎呢條都，唔使釣有魚食，但係要撈到先講。我一定挨呢邊啊，唔使睇啦。係啦，要忍手唔好。忍手。
埋啲中眼呢個位㗎啦。唔好佢走啊！我屌！呢邊帶嚟睇下先，睇呢邊嚟睇下先。哎呀，哇，好肥喎呢條！已經飄咗嚟嘅。斤幾啊，爭啲2斤添喎！哇，巨鑽！哇，巨鑽啊！又揾到巨鑽，次次都係釣到外盜嘅。食南極蝦用重佢又釣唔到佢係嘛？用南極蝦又反而食你。喂，又係沙腩，係啊，有沙腩玩，沙鑽喎真係，又估錯咗啦喎，今次都係沙。咁啊，我釣沙腩先，我釣沙腩先。條都要講沙腩先。係啊。唔係我用重嘅喎，啱對象啦。喂，哇！喂，沙鑽嚟嘅喎。沙鑽啊，真係。我感覺到咯。唔係喎，沙腩，沙就沙。啲仔開心過頭先排邊釣喎。哇！鬥智鬥力啊！你睇都開心過排邊釣㗎啦。沙腩。哇！目標與 get 到。冇錯啊！我就快轉沙鑽兜㗎啦。當你一轉咧，又釣唔到喎。重冇咁，唔係邊樣特別得食，兩樣都食因為。總之中嗰下你話嗌沙腩。好，沙腩。哇，孖鑽啊！孖鑽啊！孖鑽。多謝怪手。睇清楚，唔好攣落去喎你。係啊，你唔好攣落去啊。都長長地。佢係孖鑽啊，大佬。哇！沙腩嚟啦！哎呀，沙腩啊，沙腩！哎呀，轉啦！哎呀，成日吞噏大鑽啊！巨鑽有要留機出聲啊！鬧機留唔留到地球㗎？咩嚟㗎？玩啦！玩啊！你至愛，我至愛。哇！係玩啊！你又係玩啊？玩。酥炸呢啲係嘛？嗰啲唔係。好味㗎喎！攞去炸好正啊！炸咯，我成日見佢成日炸。睇試正。幾多去到21、20啦。我喺地下執到半條。哇！我見，哇！識走水嘅。哇！真唔會咁樣㗎係嘛？條好嘢唔通18。哇！呢個。哇！呢條咩嚟㗎？識走水。識走水嘅，大家可唔可以個留機？留機。識走水嘅點解？哇！啲石釘喎，哇好嘢喎！突然間，突然間有啲好嘢，哎呀，等陣先，我上翻嚟先。突然間，哎呀，死亡留機添，你用咗，大鑊！哦，南油雞嚟㗎。突然間又出現翻啦，唔使走啦又，俾我整多1、2條釘啦。 19喎，得唔得喎？唔俾你走。點算啊Alex 發力啦！翻唔到屋企咯。翻唔到屋企啊你。佢晒鬧鐘喎，我聽到。係啊，大鑊佢話，今次大鑊。晒鬧鐘喎。有盤你先。有5分鐘喎。仲有19啊！你最遲極限幾點秒？好極限啊！有極限，我今日就我。佢已經3門勾㗎啦。係咯，已經最搏殺㗎啦喎。天有不測之風雲，你出到海好多嘢都預計之外嘅。係咯，大勇啊嘛，揸慢車啊要。係啊，真係大勇啊！唔係講笑啊！你安全至上。開個 Windy 俾佢睇。係啊。
你想我平安翻嚟定想我唔遲到？如果喺隔離，點解我完全冇口㗎嘛？你講好咗㗎，唔好罰錢㗎。要罰錢啊！大山轉，玩一兜12煲湯魚呢個要大家轉，我攞細沙轉得唔得啊？細沙轉俾我，細沙轉你攞啦。大沙轉你哋分咯，大沙我唔攞大啦，大我呢度。大條金頭燒。喂，你知唔知如果你我拿湯我哋燒埋咧，好過雞魚真係，係嘛？係啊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